好，歡迎嚟到我哋 All You Can Break EP03。今日我哋正啦，首先我哋係會開有個新嘢 Tops 最新嘅，不過我哋就因為買唔到 Hobby 同 Jumbo，咁但係我哋照開住呢個 Value Box 先。咁但係今日咧，我哋除咗有我同阿 Ray， 亦都有 Derek 之外咧，其實今日咧都邀請咗一個，咦？喂，你喺 IG 同 Carousell 都有朵嘅喎。嚇係啊，開個朵嚟聽下咯。拎卡拎。OK， 今日就我哋一齊去玩呢5盒嘅。咁我哋嘅玩法會係點咧？犀利啦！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副啤牌，係我哋自己又係專門製嘅啤牌俾大家睇下。咁咧每一個啤牌都係我哋嘅 logo 啦。咁後面咧就係每一隊嘅一啲球隊嘅 logo 啦。咁啊 total 30隊啦。咁今日我哋就係會每人揀10隊，有啲新嘅玩法係嘛？係啊，我哋會係點玩啊？我哋點樣抽先啊？我哋係首先頭2輪係 pick two choose one 咁樣抽嘅，係咪 Pick two choose one，係即係你會幫我哋抽2隊。係啦，即係係啦，後勤呢度咧就會洗牌啊，洗完牌咧就輪住每個玩家咧就揀2個 number， 就抽2隊出嚟喺裏邊揀其中1隊。嚇咪就係咁解。咁樣啊？就係咁咯，因為我哋唔知咩嚟噶嘛。係啊，咁跟住點啊？係啊，咁之後就揀添咯自己開出嚟自己揀添咁我唔使揀啦，我唔使睇，我一定睇呢個哇，啦。係我開咗咩？我哋首先呢邊第一位玩家，係第一位玩家我遮住，咪先。係 Kings 同 Timberwolves。係咁唔使諗啦， Timberwolves 一定係揀 OK，係 Timberwolves 係啦 Timberwolves。OK，咁我咧係犀利啦，中間呢位玩家點啊？黃你不蜂。得了啊！哇，點揀哇，兩個都我係應該係揀黃蜂嘅，多 rookies 啊，應該係今年應該係要揀黃蜂嘅，嘅。揀黃蜂嘅。喂，大家玩呢個唔使揀啦，唔使揀啊唔唔使揀啊！呢條友抽咗個係大我覺得獎呢個玩法好似唔係好啱我。點樣？你有得揀喎，我覺得仲好多 hit 嘅。唔係你要唔要真係俾個 number 先唔使啦，我繼續啊，我哋繼續啊照好嚟。嚟多一輪係嘛？跟住就 random 晒嚟啦，係嘛？嚟嚟多輪第2輪照夠1、2得㗎啦。 1、2、1、2。有洗牌我就我要5、6。 5、6 OK， 1、2、3、4、5、6你。我要尾1、2，尾 back 1、2。哇！中晒，喂阿 Ray 先中，Ray 晒，行先，Ray 行先，好你唔使揀因為我都 Ray 係抽咗2隊 PC 出嚟，我都唔使揀啦。你有洗牌㗎？ Ray 係抽咗2隊，係金塊同 Jazz。好好 OK，到我啦！死啦！我應該係我照到你係要揀灰紅嘅，其實我照到你都係灰紅。灰紅我新手灰紅係會叫你揀冇灰，唔係啊，我抽緊灰紅㗎。你自己揀。灰紅啦，我灰紅係點都係揀灰紅第㗎11順位，啦。但係 Pacer 唔知有啲咩抽㗎，Pacer 好貴㗎我見，我唔記得咗係咩。 Pacer 你 Harry Potter 咯，我唔知係咩但係，因為我唔中意 Pacer。佢有咩相信佢冇但係 Pacer 係貴嘅喺出面抽， Pacer 我唔知係 Harry 咩 Potter 但係。你諗清楚先。 Pacer 嘅 rookie 唔係你諗多陣先，我哋下一位玩家揀先啦。好你諗俾佢諗多陣，係佢嗰兩個要好，揀。我呢兩隻犀利啦，正啦，點啱啱已經再出過場㗎啦，佢再出場就呢個真係係 His 同埋 Kings。嗱，依我所知道咧，Kings 係多啲 rookie 嘅今次呢一盒嘢。會揀。係啊，係傾勢多啲啦，所以我係會揀 Kings 嘅 Kings 啊。 OK，我灰紅啦先啦，灰紅。灰紅啦。等我簡單拍一拍一個 recap 先一。下啦。好，拎卡拎 Oh 係 my 呢 god 10隊，好出色嘅呢10隊。好 Kelvin 係呢10隊，好，最後 Ray So 係呢10隊。不過最緊要都係中卡。咪係啦冇錯，都係有。好，咁我哋而家就拆晒啲盒先啦，因為係嘛？咁我哋而家準備，哇！我好耐冇拆過卡啦，正啊！準備，我哋開，好，同大家開呢個 Tops 啊！拆晒5盒開晒先咯。哦，好啊。
好，咁啊開始啦，又好，拎卡拎啊！係幫手刷卡。但係你盡量咧喺呢度睇。哦，好，係啦，你望住呢度睇得最好，你望住呢度睇得最好。可以。好，第一張啊 ，Trae Young。第一張好，跟住 Trae Young 小牛一包12張。史英奇打橫嘅呢張，係第一次見啲卡啫喎，係啊，摸下大家摸下，第一次攞上手大家摸下，係喎，即係佢係真係係我覺得係薄身啲嘅，紙係卡薄身啲嘅。但係其實我想講幾靚喎張卡，個感官摸上去個感覺係似多當係啦嗰隻嚟嘅，我知道係啦，盡量睇呢度。但係佢未有特別嘢啊。好幾靚嘅， ，Rapid 盡量望呢度，係啦望呢度。好有張啦，有 hit 公牛，啊，好消息！牛仔係有張45週年啦，45週年係啦， 45周年，灰熊咦都係我喎， Rookie 好消息！灰熊， Cedric 咯，好有張金啊哇，2025啊 Thomas 啊，咦呢個有冇限係咪有啊2025 2025啊係啊，因為今年係2022係啊年啊。 2025呢張正嘢。都係你中唔係啊阿 Ray 㗎，但係入咗套先，入咗套先。好，最後哦呢個 Rookie 係俾到快閃 Pelican，OK，啲 Pelican 都係我嘅係啦。好，繼續。啊！如果要加快攞啲啊，但係不過我想大家欣賞下啲卡，係欣賞下啲因為我卡第一次開，可以始終都係，欣賞下啲卡我覺得係。其實我想講，同埋咧，但係佢字啲人咧話咧，左上角哦係啊呢個如果係金色嘅話金色都係係唔同啲㗎嘛啲係啦，係個高 insert 嚟嘅，係靚嘢嚟嘅，係啊，係嚟嘅，所以但係 sock 卡嘅時候要睇清楚，但係佢個背面係金色嘅嗰張嘢，係啦，所以所以 sock 卡嘅時候要睇清楚，呢個係啦，有個 insert 咯，係啦。呢啲 insert 都幾靚喎，其實。佢個下邊名個依度係咪又唔同嘅又？呢個就跟翻個隊嘅色嘅，球隊嗰個呢個就純粹跟隊色啫，唔係話金色嘅，哦，OK。係啦。跟住有呢個限號都可以入個76人入個套咯。咦係喎，呢啲唔套嘅。唔係呢個唔使啊，呢啲係特別卡嚟之後㗎，我唔識一閃嚟㗎啦冇，咗 RC 啦，你但係不過都一 hit 就要入㗎啦，呢個一 hit 就入冇咁多 hit 啊， King 喂入完可以擺喺度啊。係啦。喂，有個呢個都係靚嘅一個 Good curve insert 嚟嘅。佢側跟咧呢個 design 咧係會有個籃球網籃球網嘅 design 嘅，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唔係阿 Ray 點知佢係邊個啊？唔知呢個唔佢而家就係勇士嘅主教練。係咩 Steve Kerr 哦好，跟住 Kings 嘅 Rookie 呢個 insert。有個 Rookie。你開兩行，到我又開下咯。好啊，大家一齊開下啊嘛。好。咦有張藍閃喎。藍閃啊！咁嗱，俾驚，大家 feel 下先。咁驚， OK 唔係喎，係啦犀利喎呢個 OK 因為好似簽嚟喎係嘛嗰張？嗯，係嘅。你望呢度，你用呢度。如果唔係咧，你睇唔晒嘅。啊你開咗張自己都望呢簽出嚟啊你自己都望呢個好好啲。哇！我好驚，我哋開咗張簽，係啊 b o n Graham 係啦呢個我睇呢個先。 ，Jazz，然之後就到 William，簽出嚟，好咁驚人，唔係 Charles Lawrence，係啦。誒，哇！好特別喎，但係嗰張呢度啊，好誒勇士吸緊窿。有經驗嘅我，哦，唔係。大家睇下，係啦，跟住就到 Warriors。OK，好。Warren B 嘅白邊啊白邊啊 ，Insert ，Embiid 啊，Wemby 啊，都係一樣有個藍色網仔嘅。但係呢啲係冇嗰張限 insert 冇號冇嘅，冇嘅。呢張嗰啲有冇眼係咪咧？放喺前面嘅？呢啲有畫面嘅 insert 應該都係擺喺後面嘅。哦。嗯，呢張係獨家嚟㗎，Tip of Parallel，呢個係Value Box 獨家嘢嚟嘅，呢張先。哦即係有顏色啊！大家有顏色。有張 Power 啊！如果冇記錯，呢個呢個呢個同一個呢個顏色應該係 Power，係啦。好，跟住然之後就有個 Colin 啦 ，Raptors Rose Colin，跟住 Celtics 嘅，係啦，跟住 Timberwolves，喂 Suns 嘅一個
Tops 都好多環球。係啦，好多呢種咁樣係啊，佢呢個嘅，係現場好似嗰啲現場 live 嗯係啦，或者係一啲好似類似 photogenic 唔係佢啲相嗰種係好靚嘅，嘅相嘅。其實我想講係佢啲選圖。住好，誒喂出咗咁樣出現咗魔術啦，喎係啦，出咗名啦就嚟啦，Power 係啦， ，Rancher 喎，呢都係係咯火正喎。係啦，係咪都係冇限號㗎呢啲 insert？係誒會有限㗎。但係有機會有可以有係，但係不過呢一張冇嘅，係啦，OK，好跟住 Halliburton。靚，最後就啱啱上咗坡嘅，哇！呢張咁得意嘅，呢張未見過喎呢張。都有開過嘅。我見如果係 Wemby，如果喺 Wemby 賣普通 base 嘅呢張 insert 好似都唔係好貴，都有廿蚊啊！有3蚊，有都有3蚊嘅，都有3蚊嘅，好消息。 3蚊，幾型仔啊！係啦，好太子 Lopez 有冇機會見到啲黑邊啊？睇就呢個啊特別勁嘅喎，但係係啊，佢個黑 tops 嘅黑邊係99㗎，黑係68 50㗎，佢唔係 one of one 嚟㗎，佢唔係 one of one 嚟㗎，有機會係張 redemption 嘅全黑邊喎。呢個係唔係㗎，tops 嘅全黑邊唔係 one of one 嚟㗎。全應該係黑邊 redemption 係喎係啦咁都大家唔好再講咁任何嘢係啦，redemption 嘅 Redemption 通常係幾大嘅呢好似唔係喎，好似唔係喎，喎好似唔係 redemption 嚟㗎，唔係啊，係嘛？好似唔係。粉粉地藍藍地啊嘛，唔係啊。我就係以為係咯，睇下啊 r a n d o m 啦望落好似 s h i p p e n 跟住 Nicola，哦有張反轉嘅，好誒 D V 嘅屌你45週年唔，係係嗰張45週 insert 嚟年嘅。 45週年都可以擺喺度。好跟住然之後就張 LC 嘅，太陽兩張。係啦呢張 Generation Now 第二張咯喎，Generation Now 好似我。係啦，哦應該每逢2-3包就會有一張咁樣係咯呢一嘅隻呢個一張呢個都幾獨家靚。 insert，係啦，好繼續。嗱，全黑係 OK 喎。係啊，全係我傾啊。都有人 PC 緊佢。喂，呢個 local 啦，大家睇下啦，呢個金 local 係好嘢嚟嘅。哇，好嘢嚟㗎！金 local 記住係啦，唔好以為佢係 base 掉咗佢啊。係啦，但係大家話呢度係金先係好咩？唔係呢度係今就第二件事呢咯。個係啦另一樣嘢嚟嘅。但係佢都係冇限號嘅喎，so 係啦 far。呢一個 local 你叫做睇一睇乜嘢係 stick 係啦咩 stem 啊嘛。係啦，有個 stem 嘅。你呢個又係金呢個 logo 喎 Castle 都係有個 stem 喺度 All 嘅。 rookie team。係啦。嗰兩鋪跟住 Larry Bird 嘅有個 insert 係啦 Kevin 中咗特別唔係你嘅呢個。 Celtics 係啊，係啊。好跟住然之後又係閃嘅有張閃嘅，終於有好少可以見到活塞閃過活塞阿嘅 Ray 嘅係啦，有張 Thomas 是好快脆嘅一個好快嘅一個好矮好快，當年同 Jordan 係唔夾。係啦，好似係打交嘅好快嘅一個後衞。OKC OKC 嘅45週年，係啦，同埋有張，呢個都係咪叫做呢個都幾靚喎呢張 shop 片嚟㗎？呢個 Clotion City 哦，Clutch City 係嘛。但係呢張應該 in 我唔知喎，呢張係張 insert 係咪 short print 啊？真係有個唔係成日見喎，但係唔係成日見嘅嘢係咯嚟嘅，係啦，我就係知道唔係成日見嘅嘢嚟嘅。都幾靚呢張。呢張都好，跟住 Pelican 有張閃啊，Jordan Hankins 係啦，都幾靚。襯翻個。係咪45週年？好，有張70人嘅原來白 B 都多嘅。 Paul George 白邊都多嘅。 Jordan Clarkson 菲律賓仔，好線嘅，都係靚嘅。最後 Rookie 俾
富連，誒大家未睇到有啊？中物料，有中物出料，啊！即係叫做一個唔出色。叫做咁博一簽㗎啦，呢個。個好，睇下認唔認得個頭啊！我都冇睇到係咩隊嘅，得唔認得係啊！睇下誒個隊先。OK 先啊！大家認出咗名啦。 OK Carson Rollins OK 睇一睇啊！哇！橙色，橙色係廿五喎，係咪啊？唔係我意思係佢個 patch 係橙色 patch OK 啦。橙色係加新玻璃。喺呢度攞個包俾我。 OK，哇！非常好啊，叫中一簽㗎啦，呢啲叫係啊，中一簽啦。哎呀，咁靚仔！你 track 都未有啦。哎呀，真係見到藍色就以為藍色但係好未出啊，奇哥啊！少啊，係喎，仲未有奇哥喎。歪咗少少。其實唔出我都 OK 啊，唔出奇哥我都 OK 啊，而家師傅。 OK，呢張好後面。呢個唔係嗰個中鋒啊？呢個哎有喎，呢張99邊嘅 Curry 同埋 Draymond 啊，黐線呢個都係靚嘢。哇，兩張限號而家都係阿 Ray 中喎。選圖靚呢個又係，係啊，哇！好靚呢個。係喎，呢張靚。我記得我都有張。佢係有無數咁多張。我想講呢張靚。點解啊？無因為佢數抽。但係你有冇我開？但係你有冇中限號嘅呢張先？佢全部開咗散開嚟啊！係啊。哦，係咩？ OK。哎呀，係閃嚟㗎！你呢個有嘢㗎，有嘢嘅。唔係嘛45週年，45週45年，週年。 45週年出現啦，閃啊！哦，出現啦，有哇張呢張值100蚊㗎，大概係呢張值100蚊㗎。唔似100蚊啊！呢張100點解100蚊啊？你 base 都賣緊80喎，而家啲人飛數傻喎而家。哦，呢個選圖，喂呢個設計 VJ 喎，76人 VJ， VJ 哇！呢個其實靚喎靚，Court City 喎。有冇嘅？你㗎係你㗎㗎，76人啊嘛。誒有張湖人。有電掣啊！你部機咁樣，誒冇電啊！哎呀冇位添，個記憶體，sorry。咁點算？等我搞搞佢先。可以喐一喐佢嘅，你開埋呢包先，開埋呢包先啦。跟住我哋先可以剪咯。 Jockey 初期白卡，初期都好少見。公鹿 Sabonia 係咪個紅色？都係少少。 45週年，白邊咩？跟住我物料啦，嗯，我覺得就我覺得呢啲都靚嘅，係啦呢啲咁啊，繼續我哋奇哥之旅啦。奇哥先唔係。奇哥。奇哥而家開咗一張啦。奇哥點解擺喺側邊咁慘嘅？因為我哋要你呢張仲係閃旗嚟㗎，你呢張唔係普通旗，大佬，你呢張係閃旗啊！白必馬刺就俾你。又中，恭喜你又中呢一張啦！嗯，哇，可以中晒顏色喎。係啊，你可以。誒有啊，呢個係都係你靚嘅。其實頭兩名嘅都喺呢度啊，都切。
都話係好勁喎呢個陣容。係成個組合啊，呢個都係要追嘅，呢個打得好好啊！sorry，OK，你 PC 嘅白邊。TJ 又開咗張，黐線幾癲啊！你得一張喂，嘢，哇，好開心喎！第二張第二張奇哥啦，哦，玩完。其實呢一我張簽就冇乜意思。誒呢個咧我都覺得可以望下，佢而家係正選控衞嚟嘅。籃網哦，籃網啊！係啊，Sarah，Sarah，但係佢正選係因為咩啊？Angle Dillman 出咗，唔係佢打後備啊，Dillman。呢個打正選。係啊，咁乸好笑。係啊， Dillman 特登揀嘅喎，但係啊，pick 定唔知第幾 pick。其實幾好㗎，佢都當人喂好消息，你又中張白必哦 Lewinsky，好消息嚟啊！白別邊個嚟嘅咧？邊個嚟嘅咧？邊個嚟嘅咧？哦，西門子西門子簽咧，可能係跟住開，哦唔係啦，真閃啦。請問快艇係屬於你嘅喎，恭喜西門你！子係立邦啊，但都叫 OK， insert 啊，靚 insert，立邦啊，係執翻20蚊啊呢度。立邦啊，係。Jimmy Butler free，Jimmy Butler 都好嘢啊，靚嘢啊，Jimmy Butler。後邊就冇特別啦，冇特別。Jimmy Butler。SGA 嘅 O King 係透明。係咯我都見過張喂，你中呢嘅張下次 insert。但我見有啲人唔係投喎，我見到啲實卡嚟喎。其實係好靚咯。我會複核咗一次。其實45週年，我想問係講緊45週年嘅咩啊？ Tops 喎。Tops 嘅45週年哦。 ，Tops 嘅45週年。Jazz 啊，咁樣首先 Jazz 係卡嚟嚟啦，啊！橫卡嚟嘅。卡嚟嘅喎。咁我哋照開呢張啦，咁可以。以照開呢張先啦，咁就冇。應該係咩 insert 哦，insert 嚟。係啦背但係背嘅 insert。應該有哦，哇，有閃到閃嘅咧！ insert 啦，係咪？閃嘅 insert。閃 insert 啊，RC 卡啊，Ace Bailey 啊哦，Ace Bailey 邊個係 Jazz 啊？Ace Bailey 啊，靚卡喎。好慘喎嗰條嘢。喂，
Jar 嘅 Barbie 啊，今日冇出現過。槍手。有冇啲咩可以我哋欣賞下啦？我哋有奇哥啦，奇哥嘅白必啦，我哋應該仲有張奇哥嘅，仲有張奇哥嘅一張閃啦。咁我撞完睇完啊，睇下個榜眼啦，榜眼都有一張閃嘅。咁我記得我哋好似係有個探花嘅，睇下先，我哋有張。咦，我哋好似係有張探花㗎。唔呢度係啦，都有一張探花。唔係啊，喂，大家嗱唔好忘記我哋有去啊。係喎。其實某程度有上係中籤嘅。有限號呢張，限99，都幾靚。仲有一張2025，兩張限號咧都係屬於冇限號嘅，但係不過就係啦，冇限號。都係閃閃，咁呢當然限號開心啲啦。好，跟住就有一張物料，係啦，一張物料啦。咁都係 Game One 嚟㗎，係嘛？係 Game One 嚟嘅，係 Game One 嚟嘅。係佢通常而家都係 Game One。佢唔係叫 Game One，佢係 Players One。OK，好似 Star Wars 啊，其實我覺得佢呢張個感覺，我自己覺得啦。好，大致就係咁啦。我哋開咗5盒 Tops， 係咯嗰啲。仲有張開完5盒 Tops Value Box 有咩諗法啊？正咯，我覺得其實同 Hobby Jumbo 唔係爭好遠啫喎。係即係你問係我睇人哋嗰啲 Jumbo 啊 Hobby 啊，嗰個刺激程度係冇分別嘅。係差唔多。同埋你咁樣，我而家個價錢我仲要平過一級 Hobby 嘅，等於 Hobby 嘅 guarantee 你一個物料啫嘛。所以其實我抽完我對 Hobby 同 Jumbo 係有啲失望嘅，即係我感覺係太似抽手類嘅。係咯，係啊，係睇下佢嚟緊出 Mega 會唔會唔同啲？佢有隻 Mega Boss 啊嘛。Mega 同咪都係佢都係 retail 咪就係咯，都係 retail 咯，即係但係可能會即係多啲嘅。但係佢有佢嘅 exclusive 咯，都係。佢有隻乜嘢啊？咩8081年即係舊係咪啊嘅唔知乜鬼嘢係唔知啊！我都唔知嗰隻。但係我本身都好期待會抽到張籤嘅，其實。哦，原來係咁啊！我都有啲期待抽到一張籤原來係㗎，咁不過冇就冇辦法。係咁啊！但係叫做都嗱，你諗下我哋個價錢，咁可能係要 encore 咯我哋個價錢真係平過一盒 Hobby 喎，而家。其實我覺得係可以玩嘅，反而調翻轉 Tops 嗰個嘅手類。係啊，即係如果官網訂到好抵玩㗎。係嘅。咁就唔得，我上網睇過，佢最多訂30盒，但係一箱係40盒嘅。咁人哋嗰啲一箱點訂？咁我諗佢哋係要真係要係 business 係啦，商業先可以訂到一箱。我散戶只可以訂30，冇得一箱箱咁送咯。咁好，我哋下次睇下會唔會訂。其實我而家睇緊咧 Fantastic 嗰隻啊，有啲好得意嘅嘢，有得機會博中實物嘅嘢，籃球啦，嗰個奧萊恩杯啦，或者波衫。咁但係問題我就係好驚，如果我真係買到翻嚟，假設買咗翻嚟真係開中，咁點算咧？我點樣 redeem 咧？我驚佢唔俾啊！所以我一直都仲未落 order 嘅原因就係佢寄翻去俾美國嘅人。我冇識人啊嘛。唔係咁咪唔係我話。直接賣嗰張。直接放落 eBay 度啊。係喎，係喎，唯有係咁樣咯。張 redemption 係啊。唯有係咁樣。如果萬一真係，我計過自己埋抽，佢平均係貴啲嘅，佢係貴啲嘅。唔係啊，我連埋你自己買得嚟抽，你就自然能夠 redeem 嗰張嘢㗎啦，同一個渠道啫嘛。其實。係嘛？係啊，你同一個渠道應該咁再諗下咯。咁你使唔使買多幾盒 Value Box 抽下一次 ？Tops 係一個 product 係有排啦，11月啦，應該係出 Coms 㗎啦，但係唔知幾時出。Coms 好似後生啲咯，未有時間。應該係出翻佢正常，佢唔會應該唔出字卡嘅，即係係咯，佢呢隻真係紙卡咯，佢呢隻應該唔會出字卡嘅。咁好啦，唔緊要啦，OK。咁我哋 All You Can Break 第3集，我哋完啦，再見。拜拜。